間朗讀機啦，咁呢個就再實體少少嘅一個product 嚟嘅啦，咁啊真係有一部真實嘅朗讀機嘅，咁入邊加咗好多 AI 元素嘅，咁我就交俾我朗讀機嗰位負責同事 Ava，麻煩 Ava 可以介紹下同埋 show 下好，部真實機啦，唔該。好，大家好，我係 Eva。咁我或者同大家簡單講講點解港澳嗰啲學校係需要一啲朗讀機啦。咁其實平時咧啲學生咧都要學到兩文三語嘅，咁尤其是係英文同普通話啦。咁唔少嘅學生咧，其實最大嘅問題佢唔係唔肯學，佢淨係唔敢開口嘅啫。咁喺課堂上面嘅時間咧，其實都好有限嘅。咁老師都做唔到逐個逐個去照顧翻，去陪佢哋讀噶啦。咁學生翻到屋企自己練喎，咁又未必知道自己讀得啱唔啱啦。咁其實咧，再加上如果一啲環境唔夠私密嘅話咧，咁其實學生會怕醜啦，唔敢出聲，唔想出聲嘅。所以我哋呢個方案咧，其實除咗有嗰台朗讀機之外咧，仲配合咗會有一個好封閉式嘅一個朗讀亭啦。咁提供咗一個好安全啦，同埋好私密冇乜壓力嘅空間俾學生嘅。咁等學生可以好放心咁開口去讀啊。咁喺功能上邊咧，我哋朗讀機係對接咗而家科大訊飛嘅一個語音測評嘅技術嘅。咁學生朗讀完之後咧，係可以得到一個即時嘅評分同埋一啲反饋修改嘅。咁整個學習流程咧，其實就3個步驟嘅啫。咁我哋呢一個朗讀機其實仲對接咗一個AI 老師嘅。咁喺學習嘅流程裏邊咧，首先就係朗讀啦。咁朗讀完就會有測評啦，測評咧最後咧係到 AI 老師嘅問答嘅。咁其實 AI 嘅老師問答之餘咧，我哋成個朗讀機咧係會陷入咗我哋一個校本嘅知識庫嘅，佢會限制咗我哋 AI 老師同學生之間嘅一啲問答嘅內容嘅，咁佢係唔會飄出咗我哋嘅學習範圍。咁學生同跟住課文朗讀完之後咧，咁其實個系統咧就會做一個語音測評啦。語音測評完之後咧，有個 AI 老師就根據佢原本嗰篇課文嘅內容，去同學生做一個問答嘅交互嘅互動，咁係幫助咗學生更加深一層去理解到文章嘅內容嘅，咁同時都係可以表達，可以提升到學生嘅嗰個表達嘅能力嘅。所以咧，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好單純嘅朗讀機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綜合咗有測評啦、有練習啦、有私密空間啦，同埋有一個 AI 互動學習嘅一個完整嘅方案嘅。或者跟住落嚟，我哋係可以去睇一睇我哋嘅嗰個朗讀機係咩樣啦。好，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嘅真實嘅 product 嘅 demo 啦。咁其實每個學生都可以有自己嘅一個 account。咁佢哋自己落 in 咗之後呢，可以睇到整個呢個版面啦。首先左邊呢會有啲龍虎榜嘅排行啦，右邊呢就係我哋自己學生本人嘅一啲朗讀嘅進度啦，同埋測評嘅進度嘅。咁呢整個我哋嘅系統裏邊咧係分咗3大模塊嘅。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朗讀啦。咁朗讀完之後咧會進行一個測評，測評咧仲完咗之後咧仲可以同我哋嘅 AI 老師針對呢篇文章去進行一個問答嘅。咁我哋先睇一睇朗讀啦。咁入到嚟朗讀呢度呢，我哋可以睇到上邊會有啲年級嘅分類。咁呢個年級嘅分類呢，其實都可以喺 back end 度去進行一個自定義嘅設置啦。關於我哋自己呢一個學校嘅一個年級嘅。咁我哋睇一睇英文嘅先嚇。咁我睇下下邊有咁多啲英文文章，其實都係由 back end 嗰度自己去做 upload 嚇，關於我哋自己本校嘅一啲文章嘅。咁喺朗讀之前呢，其實都可以聽翻成篇文係點樣讀嘅喎。我哋聽一聽先。Last week, our class did a project about animals. We worked in groups and made posters with pictures and facts. Everyone shared their ideas and we learned from each other. The project helped us understand animals better and improved our teamwork. 咁讀完之後呢，我哋左邊呢就有可以去朗讀啦。咁喺朗讀之前呢，其實我哋可以揀翻關於自己嘅一啲語速去進行一個朗讀噶啦。Last month, our class do a project about animals. We worked in groups and made posters with pictures and facts. Everyone shared their goods, and we learned from each other.
The project helps us understand animals better and improve our teamwork。咁完成咗之後呢，咁下邊呢會有個測評嘅按鈕嘅。咁由於呢一個測評呢，其實都係一個實時嘅數據傳輸，所以呢係需要一啲時間嘅。咁喺朗讀呢一個模塊裏邊呢，其實都可以同 AI 老師進行一個對話嘅。咁我哋先出咗個測評先。嗱，我哋睇翻啦。咁頭先呢篇文章呢，其實我係故意讀錯咗一啲嘅。咁呢，其實佢都有檢測到啦。咁除咗上面有個平均分之外啦，下邊中間呢度呢係有一個分析嘅一個圖譜嘅，佢會有準確度啦、流暢度啦同埋完整度。咁下邊呢就會指出其實我係讀錯咗邊一啲詞彙嘅。咁綠色呢啲呢就全部係讀啱㗎啦。咁紅色標出嚟嗰啲呢，其實就我讀錯㗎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實時嘅一個測評報告啦。咁我哋再嚟睇一睇普通話版本啦。揀個短啲嘅，藺相如。藺相如捧着和氏璧往後退了幾步，靠着柱子站定。他理直氣壯地說：我看您並不想交付15座城，現在璧在我手裡，你要是強逼我，我的腦袋和璧就一塊撞碎在這柱子上。好，我而家去朗讀下。藺相如捧着和氏璧往後前進了幾步，靠着柱子站定。您理直氣壯地說：我看他並不想交付15座城，現在璧在他手裡，您要是強迫我，我的腦袋和璧就一塊撞碎在這柱子上。咁我哋都進行一個測評先。咁呢個係我頭先讀普通話嘅一個測評啦，同樣係會有一啲聲韻分啦，有一啲流暢度啦，同埋一啲完整度嘅。咁下邊呢，就係我讀錯嘅一啲詞彙啦，佢都有檢測到嘅。咁除咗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同 AI 老師對話之外，其實喺測評都會有嘅。但係呢，為咗快速啲啦，我哋而家去睇一睇先。藺相如靠着柱子時，手裡拿着什麼？咁我哋點中間呢個按鈕長撳呢，就可以同 AI 老師對話噶啦。藺相如靠着柱子時，手裡拿着和氏璧。對，藺相如手裡拿的是和氏璧，他為什麼要靠着柱子站定，還說要把璧撞碎呢？睇晒同 AI 老師嘅對話，咁我哋再睇下測評啊。咁測評呢度呢，其實會仲更加細緻啲嘅。我哋可以分翻字詞、句子同埋文章嘅3種模式嘅。同時呢，喺普通話呢邊呢，可以睇到佢嘅一個拼音嘅試讀嘅。洗手，應付了事。OK， 咁我哋都可以睇下句子啦。牲畜、應牲、畜指牛、羊、豬等家畜。牲畜、應牲、畜指牛、羊、豬等家畜。句子都係可以即時有一個評分嘅。咁同時我哋可以睇一睇文章啦，因為喺文章裏邊呢，可能會涉及到好多一啲多音字嘅讀法嘅。咁呢個多音字呢，其實我哋嘅對接咗嘅呢個千文嘅一個朗讀呢，其實都係可以好準確咁樣讀出嚟噶啦。我哋先聽一聽法文。阿明計劃來一場說走就走的旅行，他查詢銀行的開放時間，準備兌換一些外幣，再安排行程。出發前，他反覆重新檢查行李，確保沒有遺漏重要物品。這次旅行對他來說意義深重，也是一次難得的成長機會。在機場，他看見一位長者正在向工作人員詢問登機口的位置。這位長者說話語氣溫和，讓人感到親切而安樂。
飞机起飞后，空服员开始分发餐点。阿明觉得这顿饭吃得很快乐，甚至有点舍不得结束。他还点了一份甜点，慢慢地品味着其中的滋味。抵达目的地后，他沿着一条热闹的街道前行。街上有各种店铺，有的专门卖音乐器材，有的则贩售当地特产。街角有一家著名的小吃店，门口排着长队。阿明觉得这里的生活节奏与自己平时习惯的不太一样，但他很快就适应了。他在旅馆办理入住时，前台人员行事十分专业，服务态度也很好。晚上，他参加了一场当地的音乐表演，表演者穿着传统服装，演奏着节奏轻快的曲子，让现场气氛变得非常热闹。第二天，他决定挑战一条较难的登山路线，山路蜿蜒曲折，有些地方甚至需要手脚并用才能前行。虽然过程有些辛苦，但他觉得这样的体验十分值得。旅程结束后，阿明带着满满的回忆回到家中。他心想，这次旅行不仅让他放鬆心情，也讓他對生活有了更深一層的理解。咁整個測評裏邊呢，咁我哋測評員都可以繼續去同 AI 老師去進行一個對話嘅。咁我哋而家開始測評試下。阿明計劃一場說走就走的旅行。他查詢銀行的開放時間，準備兌換一些外幣，再安排航程。出發前，他反覆重新檢查行李，確保沒有遺漏重要物品。這次旅行對他來說意義深重，也是一次難得的成長機會。由於時間問題，我咁長嘅文章我就冇讀晒啦。我哋睇一睇冇讀晒佢會點樣一個測評分析。佢都會有流暢度啦、完整度啦、聲韻分啦、調型分啦等等，最後一個總結得分嘅。咁提交咗評分，我哋睇下佢嘅分析報告。其實佢下邊呢會見到我哋係漏咗文章裏邊好多嘢嘅。咁全文對照，咁淨係讀咗上面一橛啦，下邊全部都冇讀到嘅。咁呢度都有詳細分析到嘅。咁 AI 老師我就唔再去展示啦。咁整個流程呢，其實就係由朗讀、測評，再去到同 AI 老師進行一個對話嘅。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嘅一個 demo 啦。咁多謝大家。